又同大家分享另一個我夢想成真嘅故事啊！其實以前呢，我就好中意睇日本雜誌㗎，由細到大都成日買嚟睇㗎。咁當然心裏都有一個夢想，可以幫日本雜誌影相就好啦。最後我點令自己呢件夢想成真呢？而我係冇住過日本㗎。當時呢，其實我住喺瑞典嘅時候呢，我開始進行街拍嘅拍攝啦。於是呢，我就主動聯絡晒所有我有興趣嘅日本雜誌，我將我自己嘅嘢呢 send 晒俾佢哋，仲要係郵寄啊，嗰陣時，唔係一個 email send 過咁簡單啦。最後真係有一間雜誌回覆我，而嗰間雜誌咧仲係一個有國際版，唔同地區都出版嘅雜誌嚟嘅咯。最後咧，我同佢哋進行咗2年嘅長期合作，就係為佢哋拍攝街拍啦。所以咧，夢想係絕對可以成真㗎，但係前提係當你有呢個諗法之後咧，你要去諗啊，我點樣可以實現出嚟咧？然後就行動啦。成日都話想像可以創造實相，就係想像同實相中間，你有冇去行動啦？所以唔好再自我限制自己啦。當你如果覺得你諗到一樣嘢，你就覺得自己我應該唔會實現到㗎，其實你就要揾出中間阻住你嘅原因啦。究竟有咩限制信念令到你覺得呢樣嘢你自己做唔到呢？如果你想揾到呢樣嘢出嚟，記得揾我幫你做家庭排列啦。